上集我哋介紹咗珠海嘅一個民宿海洋密碼，仲有附近嘅2個商場。今集我哋將會介紹珠海另外一個大型嘅商場，大家一齊跟住我哋去玩啦！我哋食完酒店嘅早餐呢，就直接出發去珠海萬象匯個商場嗰度啊。由民宿嗰度出發過嚟呢，大概就30幾分鐘車程啦。咁官方嗰邊呢，就話今日呢會有呢個飄雪嘅活動啊，睇下今日睇唔睇到啦。個商場地下嗰層就有 Uniqlo 啦，好大間啊！呢間原來呢間 Uniqlo 有2層嘅喎。真係超大間嘅，呢度有育嬰室喎。哇，佢個育嬰室都幾大喎，幾大幾靚，有埋暖奶器啊、濕紙巾啊，仲有晒呢啲儲奶袋同埋隔尿墊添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寶寶圍兜，哇，連乳墊都有喎，紙尿褲啊，片片都有喎，咁犀利嘅？呢個係咩碼？呢個大碼嚟喎，大碼片片喎，大碼同埋細碼嘅 Mirrors。4樓呢度有個夾公仔嘅牆喎，係咪集兔星球啊？叫做集兔星球啊！嗰邊係，呢邊就係潮玩好好夾。4樓仲有戲院咯，呢度有間 hair salon 喎，洗剪119喎 ，OK 喎價錢，好似幾靚幾鋪咁喎。5樓有啲餐廳，有湘菜啦，火鍋。呢邊有個鬼滅之刃喎，係咪期間限定店啊？應該係，睇下先，好細間喎入邊。商場有啲車仔可以租用啦，咁就4蚊30分鐘，都幾抵玩喎。呢度有西貝喎，好多地方都見到呢間嘢。前面就係大魚鐵板燒，我哋今次諗住試下呢間。嗰邊仲有潤鼎4季，琴日我哋食嗰間火鍋店啦。呢個無限量自助餐，星期6日價錢228蚊成人，兒童113，米1以下原來係免費喎。晏晝仲有哈根大餸喎。用餐時間82分鐘。落咗高啲啦，落高啊！好，謝謝。唔使啦，阿哥都唔過，阿妹點會過啊？行啦，好啦，哥啦妹。哇，阿哥啱啱好81以下唔使錢喎。呢邊鐵板燒區域喎，好多人喎都。呢度直接點餐咧，咁佢就送埋過嚟。咁冇事啊？你唔中意送埋？有好多肉類嘅都，全部都係入面食嘅。有刺身啦、壽司啦、海鮮有啲咩？海鮮有生蠔、青口、比目魚、鮑魚。主食有和牛炒飯、海鮮炒飯嘅，仲有烏冬。睇下有咩刺身先，刺身有金槍魚，刺身有金槍魚、三文魚、北記貝甜蝦、冰山蚌、做青魚，哇，牛肉刺身都有喎。佢有水果茶添喎。甜品除咗雪糕之外，仲有呢個鐵板香蕉喎，幾得意嘅。佢鐵板有牛扒啦、牛舌喎，呢個法式乾
係咪鵝肝咧？啊，仲有羊扒，佢有自助區咧，有甜品，同埋有啲熟食生果自己攞，牛塔，有龍眼，有啲壽司、雪糕啦、飲品。呢個係刺身，睇個甜蝦先。飲得嚇咁嘅，要自己剝殼喎。呢個燒蠔啊！嗰啲嘢食都上得幾慢嘅，建議大家咧落去食咧落多少少。呢個唔知係鴨肝定係鵝肝啊，好細嚿。呢個係4片燒牛肉啊，好少喎，可以嗌多啲嗰度。個牛肉有啲韌啊。呢個過咗火，呢個係個拉麵啊，超級細碗啊！你睇下，細碗到係一碗仔咁咯。呢個係羊肉串燒啊！芝士燒蝦。唔食擺落我度。哇！好多沙醬啊！隻蝦喺邊度啊？全部都沙律醬嚟嘅，應該係牛柳粒、榴蓮、香水檸檬茶。呢個係蒸蛋啊，細細杯幾好味，好滑。呢個係燒聖子，嗌咗2轉咧，第2轉先嚟。除咗聖子之外，仲有鮑魚啊！好流利。呢個係炸雪糕啊！睇下先。哇哦！呢個就係嗰個炸香蕉。呢個燒三文魚頭喎，睇翻電視先。睇落都幾吸引。和牛炒飯好香喎，好食喎。嗰啲飯咧一粒粒喎，真係。啲配料味好香。整體呢間嘢你食物質素咧都唔錯，款式都相對多，200幾蚊已經可以食到飽飽啦。我哋喺大眾點評度買 coupon咧，222蚊一個大人咯，最後埋單。呢度有間彈珠店喎，300蚊已經有3000粒珠啦，110蚊有1000粒，都幾多僆仔喺度玩緊嘅。我呢度撳咗500粒珠出嚟啊！佢呢個有啲複雜啊，充值咧佢就300蚊送50蚊額啦，咁另外送多3張兌換券啦。咁50蚊額咧就可以換到180粒珠，而75蚊就可以換到500粒珠啦已經。咁佢就話深圳啦同埋珠海咧都有分店嘅，咁就可以做埋一次過第時喺其他分店度玩都得。咁佢嘅遊戲玩法咧就係每一局咧最少要立5粒珠啦。咁而佢上面咧就有個倍數嘅，2倍、4倍、6倍、8倍、10倍嘅。咁中咗之後咧就會可以得到倍數嘅珠啦。入完珠就可以撳確認啦。咁佢咧如果中咗個3眼燈嗰度咧就可以攞到4倍嘅珠，即係20粒啦，4、5都20。好，可唔可以彈？彈，呢度彈，彈。中唔中啊？唔中啊！要隻燈嗰度先中啊！咁佢咧點樣先可以換到貴嗰啲嘢咧？就係要中到嘅倍數咧係
中到呢個數字咧係150咧，100咧就可以攞到1張卡啦。咁嗰度嘅禮物最少咧都要6張卡以上嘅。咁佢咧一局最少5粒珠啦。咁如果你見到個倍數大咧，你有信心嘅話，可以入多啲珠咧。咁你中咗100粒珠以上咧，就可以拎到呢啲積分卡就兌換禮物啦。哇！妹妹中咗喎，哥哥都中喎。咁佢禮物櫃咧呢隻咁大隻公仔咧就150張卡喎，即係要中起碼150次咯。你如果簡單啲嚟講嘅話，仲有呢個好誇張，280張卡先可以換到喎。呢個都50啊，犀利犀利！彈珠珠，耶！中咗！最後我哋玩咗個半鐘啊，用咗1000粒珠。呢度有28張卡咯，睇下換到啲咩先。哇！28張換得呢啲咋，30張先一嚿咁嘅花花，25張係呢個，28張呢個要50啊，妹妹唔夠啊，25呢個就得，呢啲都要30喎。20呢個咩嚟㗎？20係筆嚟㗎，呢個咪就係僆好掉嗰啲筆，細獎定紅色定黃色獎嚟嘅啫喎。15呢個寶寶嚟喎。哇！呢個貼紙講緊都要30張喎，20張換個牙籤盒咯，好搞笑喎！有牙籤盒。哇！呢個真係有賭博成分喎，好好玩。不過中咗啲卡咧，其實換唔到啲咩禮物㗎，純粹係你享受咗個過程咯，同埋嗰個刺激感咯。咁我100蚊都已經玩咗成個半鐘啦，可以。3樓呢度有間星際傳奇㗎，咁喺正隔離咧已經有間親子樂園，入邊見到有波波池啦，望落去都唔係好細喎。原來入邊一眼睇晒啦，個 size 就係咁大。哇！11月份已經出邊有聖誕樹，仲有飄雪添。哇！噴雪啊！我前面勁多喎，一路噴緊出嚟啊！霧嚟嘅咩？泡泡嚟㗎，係咪啊？霧嚟㗎，畫咯。係咩？好搞笑啊！係啊，而家到呢邊咯。哇，好勁啊！成頭都係泡啦。美團有呢個體驗價9.9玩一次呢個熱氣球咁嘅遊戲。接買咗一張6次卡咧，咁要當日用完咧就玩6個項目咯，128蚊。好好玩喎！隔離仲有呢個火車仔啊，自己揸車好似好玩啲喎。
噗噗噗噗，睇住前面啊，撞車啊！準備開車啦！拜拜。Hello，呢個商場夠晒大，夠晒多嘢玩啊，啱晒親子下。大家有時間可以過嚟行下。玩完呢度呢，我哋就差唔多夠鐘返香港啦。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好玩、好食、好地方啦。拜拜。記得 follow IG 喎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拜拜。